啦，風，夠鐘要返工啦！唔好打啦，風，夠鐘要返工。你打咁耐應該攰㗎啦。你真係好煩啊！以自閉仔嚟講，你都算多嘢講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唔好學埋起媽啲嘢。唔好玩啦！你玩咗成晚㗎啦，風。你咁樣我好擔心你。你中意我啊？我唔會中意你㗎，你走咯。人哋返工嘅咩？走啦。呢度又唔係你嘅，你冇權趕我走。啊，仲識得駁嘴添喎！咁咧，同老豆打機啊！好，我贏咗你，你要跟我返去見起媽。睇下點。